咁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坐時光穿梭機翻到去明末時期，一齊聆聽一下明末抗清名將史可發玉越揚州嘅故事啦。咁我哋今晚咧就邀請到呢一首曲目嘅原唱者，國家一級演員、中國戲劇梅花獎獲得者、著名粵劇文武生黎俊星先生，同我哋阿常姐一齊演繹。跟住落嚟嘅時間，將舞台交俾兩位，請大家細心欣賞，掌聲有請。
火之羊周城外，言下战况如何？哇！扬州城嘛，
黄天的马为家园，今年到世Yeah.